咁喺度咧，佢講開感謝，我哋要感謝邊個啊？感謝呢個北塔啊，堅青，請起身俾大家認識下。啊，呢個係我以前嘅家庭醫生嚟㗎。若果冇佢，我4個 BB 都冇咁大啦，連教佢結婚㗎，所以我成日都好記住佢。同埋我有喜慶，我一定會請佢哋兩夫妻一齊到㗎。咁我哋中學時代咧都睇梁友嘅，有睇梁友。咁嚟到咧溫哥華咧，當然咧學生同學生咁啊冇報紙都好少買啊，同埋書更加買啦，好少買啦。我成日咧就喺梁友圖書公司裏邊咧，就企喺度咧，就攞本書嚟睇㗎啦。阿劉太都可以證明啊。咁咧就睇咗好多年啦嗰度咁啊，所以好多謝梁友圖書公司啦，為我哋個學生咧提供一個好嘅地方去咧，係免費睇書，免費睇書。咁啊呢個相當之好啦。咁啊同時咧 Peter 咧就即係佢對七字咧風水方面咧係好有研究嘅。咁啊我知道係我競選嗰陣時咧，我就俾個字佢七嘅。咁佢話咧。今年咧人經比較單薄啲，佢睇唔睇個字，但係咧係有機會嘅咁啊，於是就算咗出嚟啦。係個本啊，俾個本字啊，哇！咁好記性啊，仲記得個本字啊，因為我 Burnaby 啊嘛，所以佢寫個本字俾佢測啦咁啊。係咪？我成都有個李字喎，有個木字喺度嘛。呢個理智啊嘛，咁啊 OK，very good，咁啊喺度咧亦都恭賀啊我哋嘅 Peter 叔叔咧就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，咁啊90歲嗰時咧，我哋又嚟同佢一齊慶祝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啊多謝各位同有好多親友喺遠道嚟咧，亦都係咧係歡迎你哋過嚟我哋BC省啦，同埋咧溫哥華 Burnaby Richmond。大家喺度有個愉快嘅呢個假期，同埋咧親友聚會、團聚，係好好。多謝多謝。嗱，我作咗首詩嘅喎。好啊。跟住咧，我想揾咧我睇住佢大差唔多冇學壞到嘅阿基姨，你都嚟講幾句話。我頭先漏咗，唔記得介紹佢，佢又喺邊度？單藩市定豪飛到過嚟㗎。佢以前嚟讀書㗎咋，我所以因為佢係中國人，我梗係好關心自己中國人㗎。我自己記住，我哋係中國人，明唔明啊？係無一傳人，要做好俾人睇，明唔明 ？OK， 一解你同我講呢句話啦。呢個係45年前嘅事㗎啦 ，Peter 睇中一排啊，真係我嚟嗰陣時咧係18歲，咁佢指導咗我人生好多正確嘅道路。當然啦，我喺當時咧就見到佢同人測字咧100% 準確，尤其好多人咧嚟咧問生仔生女啊，哇你咁準嘅，其實都係50-50嘅啫，你。唔係啊，你都係撞嘅啫，你邊有咁蠢啊？佢就話嗰個字係你寫嘅，唔係我逼你嘅，你寫出嚟我覺得你唔敢睇到，所以我就可以肯定咧，佢係生仔生女真係好準，而且佢2年前嚟我個屋企提我睇過一次風水，我女讀書咧就唔係咁叻嘅，佢係屬龍嘅，佢話唔係啊，你個門口要換翻個龍珠先掂啊！你龍珠啊嘛，咁佢就一定畢業㗎，佢真係畢業。咁我都好 surprise， 究竟係唔係即係咁準呢樣嘢咧？仲有一次佢嚟嗰陣時候，我問佢嗱，聽日呢個 Super Bowl NFL 打波係呢個 New England 對 Atlanta， 你話邊隊贏啊？佢話你寫個字俾我睇啊，佢話 New England 贏，真係 New England 贏咗。
所以我都覺得呢啲係好神奇嘅。但係咧 Peter 咧能夠真係有一種慧根喺度，可以話帶領人啊，或者指點你一個迷津啊，等你去即係做事方面咧就比較有信心，唔係話一定得，但係起碼有信心。所以我下一次咧就問下佢，我會唔會發達？係嘛？我要寫個字俾佢睇。佢咧就咁樣講，佢話咧發達啲嘢咧就要靠你自己㗎。你問嘅點樣為之發達咧？你有多少錢你已經認為係發達咧？係咪？你滿足就得㗎啦。人生就係咁樣。我喺度咧就好感激啊 Peter， 不嬲喺睇咗我45年，就帶領到我一個正確嘅道路。我即係喺美國咧有一個溫馨嘅家庭啊，事業上面啊都有一個進步啊，好多嘢咧都咁嘅 Peter， 就希望阿 Peter 身體健康，繼續發揮佢嘅才華，就俾多啲人咧。如果有啲人問佢迷津啊啲嘢咧，佢咧就指導下佢哋。咁啊，多謝晒。多謝我想補充一下咧，就係正話，我想揾我小弟寫嘅一首祝賀嘅詩大德居士啊嘛，我哋嘅大德居士喺度同埋咧佢亦都係良友啊嘛，良朋啊嘛。今日我就寫咗幾句啊，大德臨寰宇，良朋聚滿堂，鼓稀添一疊，居士平安康。好嘅，80歲啦，80歲，你好。OK， 再次恭賀。OK， 多謝。以前陳公子寫過俾我嘅叫大德臨天下，賢機顯義中。嗱，即係證明咧，我嚟到呢度，我希望有緣人，希望大家能夠相聚。如果你有疑難咧，我哋希望用我嘅真誠幫你哋解決你嘅疑難。所以你記住我根據都教人成日都係咁講㗎啦。命運各不同，但願樂其中。點解人哋可以咁，我唔可以咁啊？命運各不同啊嘛。點解今日我哋可以仔一堂啊？就全靠你哋俾面咯，係咪？有時個個人嘅命運唔同㗎。點解有因必有果？各有前因都無前人。